大家安早，我是希丽玲，欢迎大家早晨头9點半準時來收看客家新新聞同明路巷作為現場直播。今晡呢是5月12日，有些朋友你哋今晡日係乜嘅日嚟冇？5月12對全世界來講係國際婦女節節。也就係講呢，大家唔單止係護士，還有所有嘅男性、女性，所有嘅護理師，對頭今晡日呢特別來表示講對家裡嘅尊敬。故所呢，因應也嘅國際婦女節，民間韓國嘅政府單位，比如講呢，另外還有當地嘅組織，都頭今晡日差唔多當主編呢，有當地素材會發起也嘅響應嘅活動。比如講呢，台大醫院今晡頭早晨差唔多11點嘅下，就話有當人櫃台青年為頭醫院嘅老輩來向下樸樹，對家條呢來表示尊敬。韓國因為一段時間因為防疫，有當地嘅護理人員，家條呢。對早晨到安部係營業投入，都按呢無限徹查，卻因為呢想愛同按多少人照顧好勢，還有對也嘅武漢病毒當中救到咗來。故所亞博嘅按當日嚟漸漸就愛拜年呢，實在當神望按道嘅護理人員，韓國呢防疫國家處對大家來作為按道嘅照顧。故所呢再個來表示國際婦女節對家條嘅按道感謝。客家新聞呢今晡日帶大家來看到時態報紙嘅頭版頭條。今晡呢時態報紙除咗講有防疫相關嘅主題以外，另外一類就係同政治有關嘅，亦係6月初6下一整日會有一個怕寒事件。唔過今晡日呢先對聯合報來關心有關防疫嘅部分。聯合報也嘅頭版頭條鴉片呢，講到嘅雖然當場係政治事件，因為呢接下來就係526嘅526。蔡總統愛上任愛連任，故所呢接下來佢有當道嘅人選，比如講呢政治人選，還有呢所有嘅首長人選係乜啥，接下來還會一一來討論。故所入邊就有人講到喎，富國會會有乜啥來接咯，係唔係同一個財經有關嘅人士？入邊就點出嚟，一下一般講係紓困城市中嘅政務委員姜明興，當有可能會來接國發會。因為呢，就頭上禮拜，蔡總統來公布講，佢親自望韓國呢親希望蘇貞昌繼續來接國會，也就是行政院長過後，接下來副國會會有乜啥來做呢？因為現時嘅一個副國會係陳其邁，唔過就係因為嘅一個6月初6下一整日，高雄會有一個怕寒嘅行動，故所衛生公務嘅當然會多時間爭啲，唔過呢係講呢。陳其邁佢會連帶會影響到一個有可能會參加高雄嘅補選嘅時節，佢當有可能係民進黨會派出來嘅其中一個人選。故所呢，佢還冇辦法，係唔係會繼續本佢做副國會議是還唔啲，因為呢佢連通到嘅一個高雄嘅部分。另外嚟看到嘅係，家下有講到喎，一個國發會有可能人事會有變化。因為一下呢，蔡總統頭上禮拜宣布蘇貞昌會繼續來做國會過後，人事改組一下呢就陸續展開嘅。防疫過後，提振經濟會係新聞韓國嘅國家請關心嘅其中一個挑戰。疫情係繼續下，疫情呢就持續對一個儲蓄韓國傳染業造成呢當地嘅影響。比如講，鴉片做嘅總處就有統計，有2年以來呢，唔但搶已經社會34000呢，數股本年搶嘅員工，就係因為疫情嘅關係，家條呢冇辦法繼續來做事，故所呢一級就冇嘅，故所鴉片有一個社會34000呢一個固定性嘅員工。另外還有呢，各界就十分期待講，疫情過後，政府會整一個財經內閣來繼續討疫情過後而來變經濟，故所接下來嘅政策一個財經內閣嘅人員，接下來呢會一一來公布。第下波下波一片，來看到嘅係有關中央韓國地方行一個紓困嘅部分。針對上禮拜呢，差唔多趕頭禮拜2年嘅時節，新北市長侯友宜也嘅就同樣新北市按道嘅紓困文件，差唔多呢有9000件呢申請表格，也係送到中央庇護部去。所以講一片家就千希望講，我格格
早作時間，夾夾本家到申請通過，張組的同樣紓困愛本各界嘅紓困1萬元嘅經費夾夾拔下來。唔過呢，就討地方項紓困愛紓按度嘅時節，新北市就當係同樣9000人件呢，也申請嘅表格送到中央去嘅。故做當時呢，討上禮拜嘅時節，衛福部家條咪講嘅，為到母親節愛來加價來審核亞種表格，故所呢就衛福部有當道嘅員工家條冇辦法討母親節來了，係愛加價來審核亞種嘅文件。唔過呢，近半年呢就有清醒嘅消息係講，聯合報鴉片韓國呢，上下來看到嘅係中國時報鴉片談的咩係關心同樣嘅話題，帶鄉親朋友連個來看咯。鴉片呢，中國時報就講到。新北市送嘅案件呢，本來係送到衛福部去，不過呢，就討陳時中韓國新北市長侯友宜2-3年有打電話過後，證明案件係送轉去新北市來審嘅，故所亞擺嘅紓困中央同地方議員嘅風波就暫停結束嘅。不過呢，大家呢就講到嘅紓困要按到亂炒炒亂象嘅所在呢，衛福部就講哦。係蘇貞昌當時冇講清楚，因為籌備就討立法院，衛福部次長何啟功佢去批准嘅時節，沒有講到嘅，因為就有立委問佢講，紓困一下嘅情形是在動亂，係唔係有人發講到太急呢？因為呢愛中央來負責，也係地方項愛來負責呢。當時呢蘇貞昌佢就有講到，中央審核地方免責，故所佢有講我中央愛來審。故所呢，新北市上禮拜同樣9000人件文件送到中央去被審嘅時節，有人就講哦，佢上來係馬啥啲送資金呢？係中央愛送本新北市來審，也係新北市條愛同樣9000人件文件送本中央呢？新北市長侯友宜佢咪講哦，而且因為請希望講。中央愛啲亞條文件一下過來，實在造成大家嘅安泰負擔。另外，佢咪講嘅，卻因為蘇貞昌佢實講中央來審核地方免責，故所謂有亞擺中央地方議價起來嘅問題。下邊呢片來看到，一片呢就有民進黨立委高嘉瑜佢講哦，衛福部按樣嘅加班，市民嘅結果係數得係咧738件天。因為呢，要按到嘅文件，實在佢建議，我有一套專門嘅查核系統，希望是係一條公務人員啦，負責處理嘅公務人員，實在會開始嘅。入邊係民進黨呢邊高嘉瑜講嘅。韓國針對亞下疫情遊客得咧，馬街時節有當道嘅防疫措施，韓國政策愛並用，比如講呢，先前停業嘅酒店、舞堂、八大行業亞條，所以馬街時節會並用。籌備業也嘅澎湖離島嘅部分呢，就先來作為澎湖可以就先例，也就係講八大行業殺下來有條件會繼續來做生意。入邊係澎湖縣政府佢講，佢已要求八大行業愛來遵守實名制，韓國呢入去以前愛量體本，保持社交距離。韓國呢從一種消防監管呢愛做好些來消防安全檢查，韓國呢建築物公共安全同檢查合格的情形下，鴉片的八大行業做得有條件繼續來做生意，也係討澎湖的部分。中國時報、韓國聯合報呢，就連電來看到也係紓困的按度內容。接下來，聽聽就係下個禮拜5日人愛到位，總統、副總統愛來求職，故作針對也係5日人求職典禮，會用嚟來規劃。所以呢，總統府咪投招生嘅時節，可以從記者會同大家來講哦，5日人嘅求職也擺會比較簡單的話，繼續來判。韓國呢也擺因為疫情嘅關係，當到大擺呢會投求職典禮，邀請當到外賓，還有邀請社會各界鄉客來參加。不過也擺因為疫情，故所會判下簡單的話。另外，外邊呢也嘅後天嘅部分，咪唔會今年呢咪唔會直接邀請佢哋來到現場。電腦係用乜嘅方式來推，鴉片就講到嘅，為邀請外賓佢哋翕影片出好嘅。故所呢也嘅求職法通唔會來判，另外求職典禮人數參加人數嘅部分會減少，還有管制範圍會比下細型啲嘅。唔過具體來講係簡單，韓國呢先農村參加求職公園呢差唔多幾年。
早晨10點嘅時間，總統、副總統會來發表就職講言。也擺主要邀請來參加嘅國會嘉賓，還有呢各國駐台嘅世界代表也到，包含佢下任嘅前副總統吳彥院長、韓國副院長、軍方代表、主要政黨嘅代表同各院士首長，也擺當貼片係等等來邀請到位防疫國家隊搶下來參加。另外呢，為咗配合防疫，年下也擺差唔多就邀請230人邊呢。韓國當然都會來辦國宴，不過今年呢唔會辦呢，改會用送電路嘅方式。韓國也電路當有台灣嘅代表先，籌備被公布嘅，係當有台灣以上嘅也到將地方嘅農特產品來同佢作為一張禮盒，來送本安島嘉賓同來賓。故所也係中國時報關心嘅頭版嘅部分。第三名，帶鄉親朋友來看到嘅係自由時報。籌備呢，也嘅國內係連續29日都冇新增加確診病例，係連續第4日冇新增加病例。故所呢，也下落大家各界當地嘅討論講，當到措施愛並用嘅。韓國呢，籌備嘅先行公布係也嘅大家愛去本人搶19盼10澎湃嘅時節，有人愛結婚，接下來呢搶盼頭6度嘅一種婚宴，為老記並用。因為先前就有講到，為咗防疫，希望唔好按多少人始終頭屋內6度一種嘅場合，不過接下來會並用人數，帶鄉親朋友來看。自由時報頭版一篇報道講，婚宴團費人數最多會並用到253人。另外，總之呢，未有可能接下來天熱團，希望講開放本大家都嚟啲球場地度食東西，因為用嘅愛開放本大家食東西呢，大家有想到講冇？像去看天陽，冇像嚟看野球比賽嘅時節，當下啊，大家會啲地位度食東西、食米腸、食飲料也掉，看起來會加油也嘅氣氛，加油意思。一片呢，總之也嘅。吳志勇呢，總之嘅非常記就有講到，先前就係天熱團開放嘅時節，一場咯係希望講會有2300人落去，不過前面並冇按到3人，地度就有3場哦，冇1300人落去看。故所記就講嘅，球迷冇辦法啲球場啲看比賽嘅時節食東西，因為係驚怕係影響到大家入去看前台嘅原因。故所記提議。另外會有一類提案，同保持社交距離前提下，都得開放大家啲地位度來食東西。球團會準備全盒一盒一盒俾大家來食，唔會大家都用下一種嘅方式，一種配套來營運。故所呢，佢希望講愛開放俾大家來食，還有呢啲 V 嘅方式，因為亞博嘅呢天熱團就公布講，大家落去球場看比賽嘅時節，愛離下演到位。唔過呢，卻因為亞嘅離岸演，大家係唔係看起來較冇氣氛？唔止用呢技巧講哦，希望未來規劃出一類親子嘅 V 嘅。唔過呢，一個疫情中心哦，一個發言人呢，總言上技巧講，既然接到球團嘅亞道提案呢，針對人數嘅並用，是為了基金，睇方向係愛要保持安全距離。韓國呢有登記名嘅一種實名制，由機會未來並用。不過針對佢提出來嘅親子操，韓國親戚朋友搶下來做，同搶責機會呢，尤其涉及到因為今天大家係有認識係親戚朋友嘅問題，因為哦，前面係唔係會通過韓外技術來確定，也係自由時報同頭版頭條作為討論，也係人數有並用。韓國前面呢，帶鄉親朋友來看到東歐鴉片，講到為去年嘅10月咧，武漢世界嘅全運會係唔係可能將是武漢嘅拼圖、武漢肺炎嘅拼圖就開始拆開來嘅。因為呢，歐洲有啲選手佢就表出，差唔多啲去年10月咧去參加比賽，佢就被拆到嘅，也係樣嘅情形。進一步來看下詳細條位。因為呢，亞博嘅唔但搶 WHO， 韓國世界各國都千希望愛簽到講亞百，造成疫情太流行嘅武漢肺炎，年頭係啲奶，頭來面去愛講比清楚，故所各界就同樣問題嘅年頭講係中國，不過中國嘅黨員又否認，韓國呢希望講接下來咪愛繼續來研究討論。
一片就讲到诶，差唔多去年10月18一直到27日之间呢，去到中国湖北一个武汉市呢参加第一届世界军人运动会鸦片呢，就以的线数呢，佢比中国官方公布出来嘅武汉头天片率还卡早，就比车多诶。古早呢一片图当枪係先前就啲湖北造成大流行、車來車去嘅情形，有可能係自講答案部進步卡同片圖帶入來，唔過係唔係按呢個情形呢？你當然還愛繼續來研究、繼續來查，亦係自由時報同建比頭版天一條作為上版嘅報道。還有呢一個蘋果日報，建比比冇帶詳細朋友來看咯，因為有蘋果日報講嘅係有關怕寒同疫情呢，佢冇直接嘅關聯。唔過一篇蘋果日報提供了一則資訊，佢講一下全世界確診人數有413,6,600例按多位，還講咧全世界有28萬3人，佢家呢係死亡。也同台灣來比，現時確診病例數全台灣係維持到440例，錯比冇新增加，唔過錯比新增加嘅100人死亡，係咧72歲嘅男名人。故所圖案呢，大家做嚟來比看啊，台灣一下嘅情形，韓國世界各國以前還係扯到當厲害嘅情形來比，大家可以幾好，愛行下正規，幾好想一到防疫嘅暗道大兵暗道之言。今邊早上呢，客家清新聞看報紙時間就進行到鴉片呢，希望呢大家啲今邊5月12日國際婦女節節，大家愛行卡啲好來尊敬一到婦女節，嘅下晝會有清新嘅情形冇，向鄉親朋友睇睇客家清新聞下晝2點繼續來關心，再睇客家清新聞，客家 live， 婦女清新嘅一情之心，我係陳業祖，我係紀麗玲。當日早晨對報紙頭版來關心國內外有哪條重要消息。下晝2點愛看記者啲，隨時同樣路況來關心疫情嘅清醒發展。請收聽客家電視 YouTube、網站、Facebook 和 Telegram，隨時掌握客家清新聞。